今日咧又嚟到長壽路地鐵站上蓋嘅恒寶廣場。咁如果你需要去永慶坊景點玩咧，因為嗰個景點咧係廣州一個著名嘅打卡點嚟嘅。咁而家天氣熱，你去嗰度玩，你需要買啲飲料啊，或者食啲雪糕啊、食快餐啊之類咧，咁你就喺呢個廣場美食廣場呢度咧，就都可以做得到噶啦。喺3樓咧就全部係啲大嘅酒家、啲飯店餐廳。呢度咧就係啲快餐，就喺地鐵一出嚟嘅負1層，你就行過去咧，咁就見到有麥當勞啦、Pizza Hut 啦、呢個 Subway 啦，再上一層咧就有 KFC 啦，咁都又有 coffee shop 啦，好方便嘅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想去食乜嘢咧？食全城啲人最中意，包括外國人都好中意嘅，叫做蜜雪冰城，啲嘢好好食。呢度咧就係上到嚟1樓啦，上嚟1樓就有喜茶啦，KFC。咁呢啲咧我就一般啦，因為我嫌佢太甜啦，唔係清甜嗰隻。咁我就中意咧食佢嘅蜜雪冰城嗰個 ice cream， 佢叫做聖代蜜雪冰城。我見到咧好多美國妹啲英國妹好中意食佢嘅。咁我今日咧我又喺美團買張券，應該嘅價錢咧係7蚊雞一杯嘅，但係我咧就係3蚊幾就可以買到啦。咁梗係先買咗張 coupon， 然後先至過嚟買嘢食啦。如果係節假日咧，呢度係排晒長龍噶，好多年輕人係好中意食佢嘅，因為佢係真材實料，水果全部係切粒嘅水果，好好食。我今日咧就要咗一個係芒果嘅聖代芒果嘅 ice cream， 咁佢咧上面就有好多果粒，好好食嘅。咁呢一個蜜雪冰城就係正恒寶廣場對面嘅啫。咁你買咗之後咧，你就翻入去坐喺 coffee shop 裏邊慢慢食啦，係好舒服。我張券咧就係3蚊8，好平。咁買咗咧，我就入去裏邊慢慢嘆咯，入去 coffee shop 慢慢嘆啦。佢好清甜，好好食噶，你不妨試下啦。如果你離開，好啦，拜拜。